呢個東西可以加芫茜。呢個東西可以加芫茜。我係呢一樣嘢嘅 hater，我必走。佢之前仲有個芫茜嘅鬆餅添㗎。外賣過一次之後，我未食過。對唔住啊！嚇，點解會未去過嘅？是什麼限制咗我的想像力？大家好，我係貓心乾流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麻煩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肯留言同我互動嘅話，我會仲開心添。多謝你。好，今晚呢一個誰是臥底嘅遊戲規則，喺5個人入面會有1個人會拎到唔同嘅題目。咁每個人用1句說話形容、描述、比喻自己嘅題目，之後我哋就會進入投票環節。咁如果係平民被投出去嘅話呢，臥底會即刻勝利噶啦。首先第一條題目，蹦蹦，有請我哋嘅琉璃月牙開始發言。我係綠色嘅。呢一樣嘢係可以種植嘅。哇，有綠色有種植，係啦。呢一樣嘢有人中意，有人唔中意。呢一樣嘢我唔中意。咁呢一樣嘢我幾中意嘅。哇，好滑水喎！哇，多謝你。我懂啦，呢個遊戲我開始識點玩了。我聽到大家嘅發言之後，哇！好，咁我哋順住一輪開始進入提問時間，有請琉璃月牙。我放棄。好，雪爺有冇想唔想提問？哇！大家咁滑水，呢個係我真實想法嚟噶嘛？我都真實噶喎。我冇任何提問權啊，法官大人。好，咁我哋有請我哋嘅風鈴。法官大人，我冇嘢問啊。法官大人有冇嘢問啊？佢問嘅嘢就問法官大人。傳召第4位證人出嚟，第4位證人 Hili san，請問你有冇提問？我冇提問啊。冇提我覺得問好合理啊。好合理啊！有請我哋都冇提問，最後一位證都冇提問問。直接投啦我哋。我唔接受，由於呢個大家都冇提問嘅情況，我哋要再嚟多一彎。嚟，我哋月牙開始。同一個題目係嘛？係同一個題目，請你再講多一個描述出嚟。長條形嘅。呢個我大多情況下一定會加。呢樣嘢有啲好多食物咧都會加佢，但係好多人會特登要求要走嘅。我係呢一樣嘢嘅 hater，我必走。佢好平嘅。好，咁我哋2輪結束啦。覺得邊個係實嘅人就放喺個頭頂啦。哇！停咗喎。平票，竟然係咁樣。平票咪要 battle 噶？咁要有請你哋2個再講多一句，俾在座3位陪審團去到再進行最終定案了。嘅葉嚟嘅咯。有人講咗係食物噶咯，係好廢啊！但係呢件事冇人講係食物嘅。有請我哋嘅3位陪審團指出我哋嘅犯人到底係邊一個啦。經過我哋呢個公平公正嘅審訊之後，我哋一致裁決我哋嘅犯人就係水。結果係唔係咧？結果阿水係一個平民嚟嘅。嚇！其實我覺得哇，好實啊！有請我哋嘅臥底發表。我係細近，你哋應該係衝啦。哦，好少人會走西芹吧？呢件嘢周圍都有。嗱，等陣先，説話又唔好咁講啊！極度討厭西芹嘅。西芹係唔會無啦啦出現喺度菜式嚟㗎。即係芫茜同葱會出現喺個食物嗰度，即係喺個米線可能會有，你要特登走嘅。但係西芹真係比較少啲特登出現喺個嘢食度，除非你嗌啲西芹乜乜乜嘅啫。西芹有葉嘅咩？有西芹唔係葉嚟㗎。有葉㗎。但係食嗰 part 唔係葉嚟啩？你都可以擺啲葉落去食嘅，可以食嘅，可以食嘅嗰 part。但係通常都淨係食佢個莖部咯。係咯，佢唔係葉吧？我覺得。但佢有葉喎，佢的而且確係有葉，佢的而且確佢冇講錯係有葉嘅西芹。好，咁我依家就派一派第2條題目俾大家。咩嚟㗎？等陣先。
未我太簡啦啊！好，對唔住。唔係，我呢個我可以上網 search 下嘅，OK 嘅。咁我哋第二條開始游說嘢開始。個係喺特定場所可以買到嘅東西。香港18區有好多區都有嘅。英國都有，全世界好多地方都有嘅。好，最後月牙。食屎嚟嘅。我總係覺得頭上個危字喎。所以爸爸，你覺得你自己係臥底嘅機會有幾高？我覺得應該都幾微吧。你會 send 錯咗題目啊？會唔會？我 check 先。冇啊。你個臥底係咪乾我其實？嚟，我哋有請第二彎說嘢，請你解釋一下。我只能說，因為我冇去過。我我冇去過嘅，因為我想佢繼續玩多彎估佢嗰個係咩嚟？唔俾佢走。我啲問 MC 可唔可以玩多 round？ MC 啊，有請雪爺再講多句。好似係有早餐買嘅。哦，好似我好大印象呢個東東係有早餐買嘅。係咪大家都係肯定心腸係要票啊雪爺啊？雪爺，請你講出你嘅題目係乜嘢？我呢個係 KFC。點解會未去過嘅？點解佢係一個東西嘅？我只能說KFC 說嘢，我到而家我除咗外賣過一次之外，我未食過 KFC， 對唔住啊！是什麼限制咗我的想象力？今題係臥底勝出，有請臥底發表佢嘅題目。係 M 記。經過今日呢次，我聽日就去食 KFC。我要揾到有一間 KFC 先，首先。佢之前仲有個芫茜嘅鬆餅添㗎。係啊，但係完咗啦好似。但係因為風雲起唔到身食早餐，所以食唔到。原來我損失了1個億嘛。不過啲人講就係個芫茜味唔算好重咯，唔算大損失嘅，係啦。雪爺未食過 KFC 係咪住喺深山？我確實真係住喺深山啊嘛。好，咁我哋第3條金關，我哋由風鈴開始。好，呢樣嘢，風鈴可以喺超級市場買到嘅。汽水喺 M 記都買到嘅，但我唔知雞記有冇。唔好再 BC 啦。飲品嚟嘅。呢個麥當勞默認嘅飲品嚟嘅。好，有罐裝嘅，亦都有樽裝啦。有罐裝亦都有樽裝啦。好似好廢咁樣，加多句有罐裝亦都有樽裝，膠樽裝、玻璃樽，哇，講好多啦。有得揀無糖，可以加檸檬或者其他味落去嘅。香港生產嘅。呢個東西可以加芫荽。呢個東西可以加芫荽。我第一個唔投你。哇，咁樣嘅可以。呢一樣嘢嘅 hater，我知道。有請大家將自己認為最 sus 嗰位放喺頭頂。但係，叫芫荽，好似試過加，好，算啦。可能用手擔保啊！一定唔投你。好，我哋2票由月牙跑出，有請月牙去到發表自己個答案係乜嘢？我係雪碧。宣布雪碧係平民。有請我哋嘅臥底講出佢嘅答案係乜嘢？我係可樂。可樂。所以點解我咁自信話可以加芫荽？未食過可樂加芫荽啊！南記有啊，南記有啊，芫荽可樂同芫荽雪碧都有。我淨係諗住雪碧會加芫荽。有冇諗過唔會吧？可樂都唔應該加芫荽，都係咯，唔會吧？好好飲噶，好好飲噶。
有一條。有一喂，你諗下先，佢有一條歌。唔係啊，佢有一條嗱，卧底係唔會做2 round 㗎。